到時我哋大家分落去。係啊，點解我阿媽咁多利是，而我南亞藥係冇嘅？因為我係你老，唔係對唔住，因為我係你阿媽，我真係講錯咗。喺初一你哋唔可以有歧視嘅。一陣間俾你啦，衰仔。好啊，等陣咧放心啦，我哋拉屎嘅時候咧，我哋會左中右咁樣去夾攻你哋嘅，你哋唔好手軟。專家講咧，初一一定要係大風、大力，你哋就唔使俾伙食啦。哇，咁都得！喂嗱，頭先咧就有位朋友咧，阿姐就話想聽粵曲啊，咁我梗係留翻俾我仔唱啦，係咪先啊？不如我唱啦，係咪先？阿媽咁大隻歌，我淨係識流行曲嘅啫。嗱，而家咧你哋慢慢唱下，慢慢啊嚇，我仔換件衫先啊，係咁先啊，拜拜。俾掌聲阿方耀華，你唱粵曲，用印度話唱就得啦。你估佢得唔得咧？我等你得啦，我係男人嚟嘅。得啦，我而家唔係叫你棟篤笑，你企翻呢個位啊。係，家姐。咁好啦嗱，你真係識唱啊嘛？我唔識㗎，我搏一搏啦。今日年初一，我冇理由話唔得㗎嘛。好，試下啦，就呢隻，唔該。邊隻？就呢隻咯。隻邊隻？你聽音樂咪知咯。冇音。乜你叫做鳳啊姐咩確係啊甜，可惜個甜名啊甜，龍語龍亂配真係笑話，你應該把我今日鳳店擺下鳳啊宴，我哋兩家只係龍鳳多，配得好啱數。你咪教得全面，有心啲菜就快啲，我唔願聽等到你賣面。人你龍長鳳翅，我一概不厭，只要鳳啊姐着心意。你個樣得今次，咁耐唔話似真討厭，你隻菜花粉甜，莫再痴纏。我哋期逢萬里緣，見一線，我做到當今弟子只係龍，你就會飛上天啦。何必全心瞞騙？確係發咗啲有憑據，當得到人在目前。唱完呢首歌，我感覺我可以做印度林家聲。得啦，你唔好講咁多嘢，我想死啊！見到你。家姐，無線電視係唔請啞㗎。多謝正話嗰個朋友你現兜兜嘅俾我。麻煩俾利是我會蝕你。好啦，咁啊，依家咧真係要講明先啦，仲有好多精彩嘅嘢㗎。冇錯。仲有好多抽獎嘅環節。冇錯，仲有我哋拉線咧，我哋行落嚟咧，麻煩你哋唔好手軟。好啦，咁要咧多謝主辦單位。係 T.O. Top Line Entertainment Limited， 大家熱烈掌聲。好啦，我哋嘅首席贊助精英理財 Joanne Yu and Angela Bar， 仲有咁靚嘅場地係 River Casino Resort， 仲有幸運海鮮酒樓 Thomas， 新時代電視 MBL Jenny， 咩 AM1320。喂大佬啊，我呢度嗰個 Q 卡係咁寫啊嘛，咁你留咗啫。
關我事，人一個貓。喂，我跳舞讀嘅咋？歐媽唔好意思啊。仲有兩本雜誌。兩本咩雜誌啊？潮文雜誌同埋知味。整我啦！我話俾你聽啊！冇整你，我好遠啊，家姐。你咁遠都感覺到。哎呀，多謝！喂，前後你嚟呢度兩次你都係俾佢，你大細超喎。唔係，家姐等得翻運嘅。多謝你，多謝。係啊，哇！多謝，正話一呼一得翻運。多謝你啊，多謝你 Angela。Thank you Angela。追求健康嘅世界，中意利是同埋牛奶。好啦，唔好講玩笑，我冇玩住啊！就係 AMAL 現代音像 Jenny， 仲有明影集 Raymond， 仲有我哋身後邊一班大樂隊就係 Top Line 大樂隊，仲有我哋 Top Line， 仲有一班台前幕後嘅工作人員，俾啲掌聲我哋好嘛 ？Thank you。因為唔好意思，我真係由我出道到而家，我係忍唔到笑嘅人嚟嘅，咁啊所以唔好介意。咁好啦就。